我哋而家身處大埔宏福苑大火現場外面嘅大埔公路元洲仔段，可以見到而家呢一個路段係封鎖咗嘅。由呢一個位置望呢，宏福苑嘅8棟樓入面，至少有3棟係大量單位起火，包括宏昌閣、宏泰閣同埋宏建閣。可以見到外牆維修用嘅竹棚同埋圍網都已經燒到七七八八嘅，但係大量單位入面都仲係燒緊。而喺呢個角度睇呢，消防係有2條喉喺度救緊中層單位嘅火勢，但係消防就話好難估計火勢幾時會救熄。啱啱係有2、3棟嘅火勢比較嚴峻，而火場嘅溫度高同埋火勢都非常之猛烈嘅。雖然有求助個案喺單位上面，但係消防都未能夠攻入去部分求助嘅單位。現場都見到有唔少嘅居民喺外圍睇住救火嘅進展。我哋啱啱聽到居民情緒激動，相信係因為佢哋嘅家屬被困喺單位入面。我哋會繼續喺現場留意情況。廣播新聞網記者黃海彤報道。